話我個心有事，可唔可以我我心有事㗎，話俾你聽。咁而家我就落到去啊，而家就喺家姐而家，發咗我哋好開心都有事。哎呀，有心事啊！哦，拍晒片。係你唔啱啊，先開始做啦。係咯，離晒譜嘅唞翻數嘅。嗱，巴啲師嘅撐你㗎。我都費事出聲。拎開啲嘢啦。係咯。你個心有事，唔係你啲 X 光片有事啊嘛。真係，唉，呢個人渣，真人渣，成車停咗喺度。我 YouTube 見下啲 Facebook 見下點樣用。你咩嘢啊？報警！報警啊！你報啦！你報咯，而家係你唔啱啊！報警無效。就係啊，真係細。報警我車長。報警啊！我有事，我唔介意㗎，我而家我都唔介意啊！我有嘅，聽人係揀你嘅就個結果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冇問題啊！因為你自己過分㗎！你嗰張咩 X 光片咁巴閉咯，我聽。你問下呢度成車人都你嗰張咩 X 光片嚟㗎啦？係啊，好串嚟㗎。啊，唔知邊個串啊？係咯，就係，唉，晒譜嗰啲人。自己串埋人哋串啊！你真係。係咯。你問下呢度成車人100幾人㗎呢度已經。係咯。我話俾你聽，我啱啱先開工㗎咋，我唔介意㗎，我聽朝7點幾先收工。電話報警我電話報警啦，係咪先？我哋撐你。係啊。你驚？唉。要差佬嚟。要拎啊，冇可能拎嘅。你睇唔到？世界。